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揾同學幫你試食啦。呢個咧側邊嗰隻係半碟嚟㗎啦，中間有4隻嘅。好，我哋行。咩啊？喂，hello，同學，喂，要唔要試食下我哋整嘅水餃啊？你食先啦，好佢紅色係嘅，我哋先啊。你哋互相嚇買啦。點解會咁嘅？要互相買嚟係啊，咁樣好味啲㗎。唔食啦。哎呀，真係幾熱啊！呢個黐喎，呢個黐喎，佢爛埋佢啲知喎。我使唔使講評價㗎？你認唔認得出係咩餡咧？同學？係咪泡菜咧？仲有咩餡咧？請問？係咪有肉咧？咩肉咧？你覺得係？豬肉。係啦，就係泡菜豬肉。你知唔知點解要泡菜豬肉咧？唔知喎。泡菜豬肉咧，就因為我哋泡菜咧係咩國家咧？請問？韓國。係啦，啱咗啦。咁豬肉係咩國家？豬肉啊，係非洲。唔係，咁水餃係咩國家先？中國。係啦，咁所以咩國同咩國先？中國同韓國。中國同韓國，所以我哋就達成咗呢個文化交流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我明啦。係啦，所以咪有中國同埋有韓國啦。好啊。所以今次咧，我哋係成功嘅。好好味咧！好好味啊！你啲評語覺唔覺得？好好味。除咗好味之外，仲你學識咗啲咩啊？我哋咗冇種族歧視啊，唔係有交流啊。係啦，即係我哋食物都可以學到文化交流啦，因為係韓國同埋中國啊嘛。唔該晒。好啦，我做乜嘢啦？好，多謝晒。我哋走啦。